Hello Max。Hello Jerry 你好。我哋上次講過啦，咁喺 Ontario 買新樓嘅話啦，咁只要你符合資格，唔理你係首次置業啦，或者係投資客都好，咁都唔使俾稅嘅。咁BC 省咧？BC 省咧就有少少唔同啦，呢邊比較偏心於first time home buyer 我哋自住嘅一啲客嘅。咁個實際操作係點樣啊？咁係咪100萬樓下就完全唔使俾 GST 啊？只要你買喺100萬加幣以下嘅全新樓，而且係首次置業嘅話咧，呢5% 基本上係可以慳翻嘅，咁係最高咧係可以寬免到5萬蚊加幣噶。但係如果層樓超過100萬，例如120萬咁，又點樣計咧？如果係 in between 100萬至150萬之間嘅話咧，咁其實佢都係有呢個遞減式嘅寬免嘅。咁但係如果超過150萬嘅咧，咁就 sorry 啦，真係冇啦。但係咁即係首次置業嘅客啦，喺 BC 省買新樓，咁仲可以慳埋個 PTT。冇錯啊，係啊。咁如果大家都想了解更多嘅話咧，歡迎你哋致電我哋啦，同我哋溝通下啦。